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惠州市網黃招怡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到咗呢個巴士站啦。咁我哋慢慢介紹下呢度嘅交通配套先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到咗呢個巴士站噶啦吓。嗱，大峽谷就係嗰度，佢即係小區樓下咧都有巴士站吓，咁對面都有。即係為咗大家睇得清楚啲咧，咁我就行喺呢個巴士站啦吓。咁呢條道咧就係實華大道啦。嗱，呢邊咧反方向咧就係去嗰個深圳啦，地鐵14號線啦。咁嗱，嗰度有一個吓，即係半山面居啦。嗰度咧就有西湖村同埋愛心巴士坐噶吓，就係嗰度吓。咁呢邊呢個反方向咧，呢邊呢個反方向咧就係去嗰個牛肚四海鮮啦，同埋匯雅醫院啦。咁都係坐268就係到匯雅醫院噶啦吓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望一望呢度嘅巴士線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138B，咁就係田心地鐵站。咁總站咧就係響水河順安公司啦，就係響水北樓下。嗱，呢度交通配套都非常 OK 噶吓。咁我哋咧就上去望一望呢度嘅地上先啦。嗱，大峽谷嘅咧地上都係70%、80%開噶啦吓。小區樓下咧都有超市啦，同埋嗰啲買嗰啲煙酒莊啦，同埋小食啦、燒烤啦，同埋小龍蝦都有賣噶吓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嗰個巴士站望一望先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嗱，我哋而家咧上咗呢個屋苑啦，慢慢介紹下呢度嘅綠化先咯。嗱，望一望呢度嘅綠化吓，大峽谷個綠化咧都係達到40%吓。有細蚊仔玩嗰啲滑滑梯啦，老年活動中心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小區嘅入戶大門啦。佢係一期咧就係2013到2014年入伙吓，二期咧就係2018年到2019年入伙。即係總共咧就18棟啦，一期9棟吓，二期9棟。佢總共戶數咧就係238戶啦。佢總成交樓層咧就係32到33層啦。物業管理費咧係11400吓，人車分流吓，有2層地下室嘅。咁我哋而家就上去望一望呢個單位先啦。總計下呢套房啦，114.37個平方，業主報價就68萬，首付就10萬，貸款就58萬，月供就2445蚊，單價就係5946蚊。即係呢個價錢咧都仲有得傾噶吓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一家大細住啦吓，就係4房2廳2衛嘅南北通透吓，視野咧非常 OK。嗱，大家覺得呢套房值唔值得入手咧？下低留言。如果對呢套房感興趣咧，上方要我微信同埋柯色，我哋包住包送嘅喎。咁我哋呢集就係咁樣先啦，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咧上咗呢個單位啦。今日嚟大峽谷咧介紹一套全新裝修吓，山景非常靚。咁我哋慢慢介紹下先啦。咁我哋先從入戶講起啦。咁佢嘅呢個門咧都係換咗一個門吓，即係換咗一個口插門啦。鎖咧就係密碼鎖匙碌卡5合1。咁呢邊咧都做咗一個鞋櫃啦，係鏤空嘅下底下。佢入嚟呢邊咧都係做咗一個餐邊櫃啦。咁我哋先望一望呢個廚房先啦。佢一個廚房咧就係一個七字形，跟住咧佢就係打咗呢個生活陽台啦。個採光都 OK 吓，通風效果都幾好嘅。咁嗱，佢呢邊咧真係留咗一個雪櫃位啦吓，即係一個雙開門嘅雪櫃都冇問題吓。睇下呢個咩牌子吓？呢個就係雜牌子吓，即係抽煙機未去做都係一個雜牌子咁樣。
咁即係呢度呢個餐廳坐咧都坐到6個人嚇，即係而家咧就擠咗4張凳啦嚇。咁望一望呢個客廳先。嗱，呢個客廳咧，佢係擠咗一個貓扎皮嘅梳化啦嚇，電視背景牆啦，做咗吊頂嚇，同埋嗰個風管機都係美的嘅。咁呢個廳嘅開間咧都有3米半嚇，都算係好闊綽噶啦，係咪？咁我哋望一望呢個陽台啦，係朝南嘅嚇，南向嘅。咁就針對住咧呢個大峽谷嘅金龜山啦，呢個傳說中個即係國神龜啦。嗱，呢度嘅視野非常好嚇。咁嗰度咧就係大峽谷二期嚇，我哋而家企呢度咧就係1期嘅啦。嗱，成個風景都俾你望晒啦，係咪？咁嗰邊咧就係河新時代城嚇，嗰度係一個小河嚇。嗱，對住呢排落水啦，咁呢啲呢條河咧水咧都有啲即係唔係好咩嘢嚇，即係有啲渾濁嚇，係咪？成個風景都望晒係咪？咁我哋而家介紹呢套咧就係中高路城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房間望一望先。咁先望一望呢個工位啦。嗱，呢個工位咧嚇都做個夾斷咧都做得到，不過要做一個護檐嘅嚇。咁而家咧佢就冇做啦，就一個智能馬桶咁樣。咁我哋先望一望第一間房啦。第一間房咧佢就擠咗一個米5嘅床嚇，但係呢邊咧一樣對住嗰個山頸啦。咁呢邊咧做咗一個收納櫃啦，一屋到底嘅嚇。咁呢個咧就係陽光房嚇，呢度都擠得到個米5嘅床，不過做唔到3邊落床嚇。擠個米5個床，呢邊都可以做個收納櫃嘅。咁望一望主人房先，咁先同望一望廁所啦。嗱，呢個廁所咧佢就做咗一個夾斷嚇，呢個廁所即係主人房都做咗個夾斷啦。咁擠咗一個智能馬桶啦。嗱，呢邊一出嚟咧就係做咗一個收納櫃啦。咁呢邊咧就擠咗一個2米嘅床。咁呢邊呢個窗咧就係一個7字形啦。呢邊咧係東邊嚇，呢邊係南向。嗱，視野係咪好 OK 咧？好靚嚇！咁我哋成套房咧都望晒啦。咁我哋總結下呢套房先咯。呢套房咧就係96平，業主報價咧就69.8萬，首付咧就10萬蚊，貸款咧就59.8萬，月供咧就2521蚊。嗱，大家覺得呢套房值唔值得入手呢？下底留言。如果對呢套房感興趣咧，上方有我微信同埋柯城，我哋包住包信嘅話，咁我哋呢集就係咁樣先啦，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